我哋看圖識股啊，我係 K 仔。咁啊，今個星期咧我就比較晏去錄影啦，就星期日先錄影嘅。咁就所以咧就可以講晒咧成個星期裏邊嘅大事啦。咁啊，唔使我講都知啦。過去嗰個星期咧，可以話係香港同埋美股咧都係算係反彈嘅啊。當然美股嘅反彈比較明顯啦，陣間我哋會講下呢一樣嘢啊。咁啊，為咗簡單起見咧，今日大市方面咧就唔放咁多圖啦，就放兩張啫嚇。咁啊，第一張咧我就放呢個最明顯啦，見到咧美股彈得最勁咧就係呢個納指啦。咁啊，納指咧就差唔多係13年升嘅嚇。咁就星期四咧就破咗頂啦，咁啊達到24,468.48點。咁啊，其實標指同埋道指都係破頂嘅，大家可以咧揾張圖嚟睇下自己。咁啊，相較於美股啦嚇，咁啊港股嘅反彈咧就弱咗好多啦，係嘛？即係其實去到而家咧，其實都係升唔破咧。26,500點嘅啊，既冇即係唔好話講破歷史嗰位啦嚇，連咧即係去翻即係近年啦嚇嘅28,000咧都去唔到嘅。咁啊，唔好話28,000去唔到啦，基本上咧27,000都去唔到啊。咁啊，今日咧就同大家分析下個股之餘咧，就分析下一啲板塊啊嚇。咁啊，尤其是美股嘅板塊。首先咧，過去一星期裏面咧，我就基本上你可以話我都係錯過咗大手買入科技啊、非必需品啊同埋工業板塊嘅啊，唔係完全冇，不過少啦嚇。咁啊，只有個別幾隻咁啊，始終自己反省下咧，就係大家自己都係唔夠膽嘅，其實係啊。咁啊，呢個星期咧我就買入咗呢個鈾板塊啊 ，uranium 啊。咁啊都還好啊，都有自我安慰下啦，都唔錯啦。一次過買入咗3隻嘅 UEC、URA 同 UUUU 4個 U 啊，咁啊算係唔錯啦。咁啊呢個俾大家睇下呢個圖啦，就 URA 啦，咁就買咗之後都基本上係向上升嘅，但大約總體嚟講大概有7到8%嘅盈利啦。咁啊喺工業股方面咧就麻麻地啊，即係我自己就個 FLY 咧就睇中，但係俾人哋震走咗啊！即係 set 得太緊啊，嗰個指示位啊！即係其實美股咧嚇，即係就有呢個特性嘅，就係即係成日都會有機會被震走嘅，因為有時個波幅都幾大下嘅。咁當然港股都有啦，不過我覺得我個經驗就係美股嘅機會大啲嘅，咁所以有時我自己咧即係唔覺意咧就 set 得太緊啦啲指示位。咁啊，但係還好啊，仲有一隻留低，即係呢個太空股啊，即係呢個 LUNR 啊，咁啊盈都幾快啊，白咁咧就即係有成18%，但係注碼就好少啦，因為當時唔夠膽買多啦咁樣啊。咁而 FLY 又被震走咗啦。OK， 咁啊值得注意嘅咧就係其實你會見到咧就係週五咧就油價咧大幅回調啦，咁啊能源板塊就跌得都幾緊要嘅，同埋公用股都係微跌嘅。咁啊，其餘咧嘅板塊都基本上係升嘅。咁啊，而且咧可能由於之前咧其實科技股呢類咧都已經升咗好幾日啦，咁所以週五嘅時候咧大家可能留意下咧就係反彈嘅時候咧，工業股、非必需品呢啲咧就升得比較大嘅啊。咁所以總體嚟講咧，就美股就有一個都幾全面嘅升市啊。即係基本上淨係如果你用翻XL 乜嘅嗰個咁樣嘅板塊嘅 ETF 嚟計咧，咁啊基本上淨係得油即係呢個能源啦，同埋呢個公用股係唔係升嘅啫，其他都全部升嘅。咁啊所以呢個就係我哋所講，即係呢個即係所謂嘅市寬啦嚇 breadth 啊，咁啊市寬即係話整體市場咧，整體嚟講升嘅範圍有幾大咧嚇，咁就算大嘅啊。
咁啊當然啦，我哋要睇下佢係咪能夠延續啦嚇，呢個可能係關鍵嘅問題啦。咁啊，我都會睇下即係嗰個 follow through 啊，所謂嚇，會唔會跟進咧嚇？咁就我下，但係我諗裏邊點都有啲回調嘅，應該嚇，即係頭先講嘅納指啦，即係連升咗13日啦，咁啊冇理由唔回調㗎。咁但係回調，如果回調得多咧，就變咗就令人擔心啦；回調得唔多咧，就可以話係延續啦。咁啊，所以下星期我都會留意下，係再決定係咪要買入，即係頭先講嘅3個板塊啦嚇。咁啊，值得注意嘅咧，有啲板塊就冇乜起色嘅，個起色或者起色唔夠啦嚇，比較弱啦嚇。頭先講過啦，頭先都講過呢個問題啦。咁就其中最明顯咧就係金融啦，XLF 啊。咁其實佢啱啱先至叫做升穿翻嗰個200天線啊，咁就而且都係出咗個即係所謂 shooting star 啦，咁有個好長嘅上影線啦。咁啊，所以就比較弱啦。咁啊，另外軟件 IGV 啊，即係呢個唔係大嘅板塊啦，但係一個都叫做即係中型嘅板塊啦。咁咧就 IGV 咧就形成一個可能形成一個雙底，但係咧其實都未形成咧雙底突破嘅。嗱，大家可以留意下啦，即係如果佢能夠突破大概係88、89呢啲位咧穿咗咧，咁就向好啦。咁啊，真係會咧呢個有機會啊，軟件咧股咧係會復甦嘅。咁就但係咧佢距離咧200天線係好鬼遠嘅，即係啱啱先穿咗嗰個即係向下嘅50天線啦。咁如果佢穿到89呢個位咧，咁就可以向好啦。咁如果唔係，就可能都係個死貓彈啊，即係佢個雙底可能變咗三底。或者甚至係3、4、5底都得嘅，其實係咁啊，要再睇下啦咁樣。咁所以其實整體嚟講咧，雖然啦，即係頭先我哋講嘅嗰個納指係升得咁緊要啦嚇，但係咧就軟件股咧就其實都未正式咧即係突破佢嗰個雙底嘅。咁啊當然有機會突破嘅，我覺得啊有機會嘅，即係機會率都唔係話真係好低嘅。咁啊港股方面咧就好得意嘅話，大部分我就唔錯喎，就表現得啊。咁啊，當然咧就以鋰業股最好嘅。咁鋰業股裏邊咧有3隻啦，我有即係9696天齊鋰業、3931中創新航同埋1211比亞迪啦。咁啊，呢3隻咧都係過去個2星期咧就陸續嘅買入嘅。咁啊，到而家都有10% 以上嘅盈利啊，繼續持有。咁啊，藥業9696俾大家睇下啦嚇，9696就係天齊鋰業。藥業股方面咧就比較反覆，止蝕咗咧就1801嘅順達生物，咁啊都未有一個好明顯嘅盈利啊，咁啊又唔算蝕好多嘅，即係計埋打和咁上下啦，咁就但係我都會睇好藥業股嘅咁啊下禮拜可能就同大家檢討下分析下啦嚇，睇下係咪我睇錯或者睇啱啦。咁啊總體嚟講咧就美股嘅反彈緊咧，就大家就千祈唔好看，即係唔好睇淡啊，即係起碼唔好沽啦嚇，起碼唔好沽啦。咁啊事實上我上個禮拜都將我所有嘅嗰啲沽空嗰啲盤都 cut 晒㗎啦。咁啊不妨注意多啲個市寬啊，即係佢係咪能夠維持或者擴闊個市寬啊？咁啊呢個值得大家跟進下啦。咁啊，我覺得信徒好過信大師啊！即係其實咧喺之前咧，即係好多嘅人啦，尤其是某啲比較高調嘅講股佬啊、講股大師咧，就講美股咧就會一路碌落去㗎啦咁樣。咁啊呢個講法你不停咁講咧，永遠有一日中嘅啊！咁但係咧，其實就你要基本上分析佢個趨勢咧，你會見到好明顯咧，就係港股咧就其實反彈唔強嘅。咁啊有啲人即係咁早就喺度嗌咧，即係東升西降咧，其實好明顯係講早咗嘅，其實係尤其是大家可以留意下啦，即係香港嘅即係科技股啦、科技指數啦
其實科技指數咧，去到而家咧就呢個科技指數，呢個係恒生科技指數啦。咁啊，去到而家咧都仍然係一個下降軌裏邊嘅，咁啊都升唔穿嗰條50天線。咁啊，呢幾日有啲股評人啦，即係叫人開始買700啊9988咧，咁我覺得係太早嘅。啊，當然你可以買嘅，即係都叫做有幾蚊執嘅，其實係。但係我覺得整體個趨勢係未改變嘅，即係正如我之前所講啦，我呢個節目咧最主要係睇圖嘅，即係無謂佢估啦。咁啊，既然佢都未改變佢嘅趨勢咧，我哋就唔會建議大家去跟進嘅。咁而咧恒生科指啊，其實就最明顯嘅，即係呢樣嘢，我諗就冇得拗嘅。但佢仍然係處於一個弱勢。咁但係咧，港股裏邊咧個別嘅板塊咧，其實可以關注下嘅，我覺得除咗頭先講過嘅鋰業之外咧，咁我可能下星期再揾下有冇其他嘅板塊值得再研究下。咁我哋下星期咧就再同大家講啦。OK，咁拜拜。